哦，呢因為喺度落客。呢度唔係禁區啊嘛，咁我走。你落江唔係禁區係嘛？得，我開車走，開車走。我而家冇俾人俾你走啊！手掣啊！你落江唔係禁區，呢度即係禁區就唔可以停車，禁區可以停車。你同我講係咪啊？呢度唔如果話俾你聽啊嘛。你後邊一個小巴站，你阻礙緊呢個小巴站。如果小巴站唔使周頭嘅，直行到嘅，我唔告你。如果你令到個小巴可以唔使周頭，我唔告你。咁係咪需要唔周頭直接撞埋喺度？喂，咁我再前少少好。我喺同你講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咁我回答翻你啊嘛，我再前少少得，我明。明啊嘛，拉手掣未啊？拉咗係咪啊？係。放翻低個軚盤啦，我冇叫你開始走啊嘛，放鬆個人啦。我教緊你啊，明啊嘛？明白。小巴站嚟㗎嘛，咁你係咪必須要令到佢抽頭啊？我問你係咪？你答我係咪？你話好話唔係㗎，唔係叫佢撞埋喺度，撞埋喺度咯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唔係話淨係雙黃線係代表停車嘅，知道啊？知啊嘛，係咪啊？先啱提醒你安全情況下上落客，同埋咧，如果小巴站咧盡量雙黃線就唔停近線。係，我知道雙黃線，所以我離開雙黃線先。去翻啲安全啲嘅、通暢啲嘅地方，好冇？小心啲。係。OK，開始走啦。